咁啊，點解好多人咧都會出現患咗病之後啦，但係好多年之後先至會可以確診得到咧？咁呢個主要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自身免疫系統問題咧，佢有太多唔同嘅症狀，而且好多嘅症狀咧，佢都係會 overlap 嘅。例如包括係疲倦啦，個人冇氣冇力啦，肌肉會出現無力啦，甚至乎一啲關節出現一啲疼痛啦，甚至乎嚴重啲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去到唔同嘅器官咧都出現一啲炎症嘅指數。咁但係亦都會有機會出現一個狀態咧，就係佢嗰個炎症指數未至於去到一個真係好嚴重嘅程度嘅時候咧，咁一啲血液嘅檢測咧係檢測唔到嘅。咁呢個病情變化咧，亦都會有好參差嘅情況啦。有啲時候咧會出現突然間咧就係好嚴重啦，但亦都有機會咧突然間轉頭咧又會緩解咗喎。咁亦都有啲病人咧會覺得啊，會唔會係我心理作用咧？可能尋日咧突然間咧去行街行得太耐啦，所以今日咧突然間出現咗有呢個嘅症狀。咁啊過兩三日之後咧又緩解咗咯喎。咁所以變咗咧佢哋自己亦都會減少咗個警惕心咧，佢哋係有機會患咗呢個嘅自身免疫系統疾病嘅情況嘅。